喺呢個進擊的巨人戰呢，順便參觀下啟德河啦。呢度跟住呢啲新樓盤啦，嗰邊就係天璽天，同呢邊就係天璽天同埋 Airside 啦。後邊漁港灣仲望到獅子山添啊！呢度有個草地滾球場，行下好快就嚟到呢個啟德體藝館啦。呢個體藝館有呢啲嘢食，好現代化。不過呢，最好 view 係呢度呢啲公屋居屋喎，一個好大嘅攀石場。呢個就係個小型嘅球場跑道，應該可以開放俾公眾跑步嗰度啦。跟住呢度就係酒店啦，後邊就係主場館啦。呢個就係近睇嘅主場館啦，都有啲唔同顏色嘅燈光嘅有啲點喺度喎。維修工程。九龍城碼頭啊，望翻維港咧，九龍城碼頭搭去北角嘅好似。跟住望翻呢邊就係主場館，呢邊都有一個好靚嘅海旁啊，圍住佢行一個圈。遠遠嗰啲係跑道區啊，原來都幾遠嘅喎，行過去度都超晒，都幾遠。都好型喎呢個雕像。另外一個方向，呢個成個啟德體育園嘅位置啊。呢個零售館，啟德零售館有 GU 同埋呢個 Uniqlo。雙子匯、天璽天同埋 Airside。呢個天璽天個摩就即將開幕啦，呢邊就直接通咗去呢個 Airside， 嗰邊呢就係去住宅嘅。進擊的巨人展就係呢個雙子匯10樓。呢度就係入口，不過入邊唔拍得片咧。呢個第二個展區就可以拍片啦，好闊落喎呢度。就係呢個超巨型巨人啦，跟住就係各個角色啊。仲有呢個牆去寫低自己嘅嘢，呢個畫得好靚喎呢啲，好多都畫得好靚喎，犀利啊啲人，我都係漫畫嘅愛好者。